埋隻萬洲國際啊，林 Sir。咁啊，你記住佢而家個走勢咧，就係去到呢保利加通道中軸線咧，同埋底線嘅中間，值博率嚟講咧，暫時嚟講係一般嘅啫。咁但係始終我自己覺得咧，將來咧有機會咧上翻呢條中軸線嘅嚇。咁啊，中軸線咧大約嚟講係10.3毫子左緊啦。睇翻個股價嘅走勢咧，過去一年嚟講咧都係不斷上升㗎嚇。雖然落翻嚟都已經升咗成超過50%。咁啊，由於咧佢自己本身嘅盈利預期嚟講咧都係 OK 嘅，佢而家個 PE 只不過大約係10.2倍嘅啫，一啲都唔貴㗎。咁啊，尤其是佢自己本身每一股個盈利喺呢方面嚟講咧，2023年咧係4.9，2024年咧一升咧就升咗3倍，所以2024年咧升幅係快嘅。但係去到2025年嚟講咧就打橫行啦，咁啊每股1毫2先二。暫時嚟講嘅預期2026年即係今年咧盈利係升少少，但係升得唔多喎，升得5個先啫喎。咁要注意一樣嘢，佢最大嗰個營收喺邊度嚟啊？喺北美洲，中國自己本身咧，2025年嘅營收係大約85億嘅啫，但係北美洲咧就貢獻咗152億，暫時都有少少嗰個回升個跡象，因為今年嘅第一季嚟講，美元嚟講個匯價咧係轉咗弱，咁所以你嘅營收咧係會受影響嘅。暫時嚟講，你話落到保利加通道底線咧，我覺得係應該吸納嘅嚇，9.4啊、9.5呢啲應該可以吸納啊，有的博率嘅，因為始終成個2026年嚟講嘅盈利咧都係有一個溫和嘅升幅嘅。